究竟點樣先可以停得型啲呢？Let's go！要殺制型啲，首先我哋要學識呢3個基本嘅殺制，然之後喺裏面變化出嚟。第一個動作係 slow power stop， 每一個殺制咧都需要咧擦到雪先可以停嘅，所以我哋要喺牆側邊練習呢個深屈膝，跟住我哋左右腳一齊向兩邊擦雪。擦嘅時候記住要45度角擦出去。當你推出去嘅時候，可以用埋嗰個 angle 嘅腳腕推出去，形成一個8字。記住我哋擦雪嘅時候，個刀呢係要踩 inside 嘅，向裏面側。我哋可以向住個牆練習先，擦嘅時候可以左右腳試咗先，跟住我哋就可以2隻腳一齊擦。提大家擦嘅時候呢，首先要踎低咗先，然之後擦出嘅時候唔好太用力。擦完之後呢，我哋要停低3秒喎。第二個動作係 T 字腳殺仔，首先我哋深屈膝做一個倒轉嘅 T 字，然之後後腳向前推擦雪。我哋左右腳都可以做，調轉另外一邊。提大家擦雪嘅時候，記住後腳係要向後 outside， 打側把刀向後，咁先可以擦到雪㗎。首先我哋要做個單腳線先，然之後後腳黐埋做一個 T 字向前推雪。記住推嘅時候呢，要用 outside 向後側喎，所以個身會有少少向後嘅。留意我殺制嘅時候呢，我前面隻腳同隻手係同佢相反嘅，作用係等你唔好咁易殺制嘅時候呢轉咗身。記住我哋要深屈膝啊，殺制嘅時候。最後一個動作係 hockey stop 雙腳殺，而呢個殺制呢可以好快速咁樣停嘅，所以冰球嘅時候都會用到呢個殺制。首先我哋深屈膝向前擰腰擦雪，擦嘅時候我哋要向後挨，盡量呢挨去左腳嘅時候挨 outside， 右腳 inside。擦嘅時候用力嘅時候要2隻腳一齊用力，唔好分開。擦嘅時候個刀個重心喺個腳掌位，唔好踩腳踭，如果唔係就可以轉彎。加速殺制嘅時候呢，我首先擺隻右手喺前面先，然之後擰腰打開手。以下落嚟等我介紹俾大家啲進階版嘅殺制。首先第一個係 Tango Stop 向後殺制，向後 outside 單腳殺，向前inside 單腳殺，仲有向前嘅 outside 單腳殺。跟住唔少得嘅，梗係 Matthew 哥為我哋示範嘅僵屍殺，同埋 Michael Jackson 殺制，係咪好型呢？最後當然唔少得我嘅心口殺制啦。今日嘅節目到呢度，記得 follow、收藏、點讚同埋留個言俾個 like 我啊！多謝，拜拜。